各位組員、各位觀眾，大家好啊！歡迎各位再次嚟到窺探調查組，我係你哋嘅調查主任阿君。啱啱收到一宗突發消息啊，當中涉案40歲黑幫成員左口自首，涉嫌謀殺被捕，即案件至今累計共10人被捕。執法部門仍喺度追查另一名31歲黑幫成員下落，現時有3名被捕人被落案起訴同埋提堂。案中亡者，一個喺美容界前途無限嘅32歲人才，業內人稱美容界魔法師嘅專業顧問，竟然僅因為喺尖沙咀酒吧入邊多睇咗假隔離台一眼，就引嚟10幾人嘅瘋狂圍拿，最終傷重不治。呢個真係只係一場隨機發生嘅眼超超衝突咩？背後會唔會隱藏住某種不為人知嘅內幕咩？而嗰班行事兇狠喺尖沙咀橫行5年嘅黑幫勢力，到底憑乜嘢每次都能夠全身而退？請各位睇到最後，因為喺影片嘅尾段，我將會為大家揭曉一個關於呢單命案背後可能係香港地下秩序同事件內幕嘅驚人真相。開始之前記得訂閱我哋同撳埋個鐘仔啊，第一時間追蹤新聞，穿透時事，窺探娛樂八卦猛料，免費訂閱嘅。仲有 like 同分享，建設性留言，多謝大家。2026年嘅7月31號凌晨，一則震驚全港嘅突發新聞迅速登上咗各大媒體嘅頭條。嗰宗原本被列為意圖傷人嘅尖沙咀酒吧圍藏案，由於受害者喺深切治療部留醫6日，經歷咗2度開路搶救之後，最終依然回天乏術。警方已經正式將案件改列為謀殺案處理。死者楊生，英文名 Isaac， 喺香港美容業界可以話係赫赫有名。佢英國大學畢業，主修廣告與管理。年輕嘅時候仲擔任過職業運動員，後來轉投美容產業超過10年，創立咗自己嘅生意顧問公司，專門幫各大美容院扭虧為盈。因此喺行內被尊稱為美容界魔法師。就係咁樣一位有學識有背景嘅商界才俊，喺7月26號凌晨喺尖沙咀金馬倫道嘅一間樓上酒吧消遣嘅時候，卻突然遭遇咗滅頂之災。當時佢啱啱參加完好友嘅生日派對，獨自留低嚟繼續飲酒，結果疑因同隔離台黑幫成員發生眼神接觸，就被10幾人包圍狂咗近半分鐘，導致頭骨爆裂、腦出血，甚至肋骨斷裂爆肺，最終悲劇收場。官方新聞話俾我哋聽嘅故事，睇起嚟就係一場單純嘅飲醉酒，因為眼超超而引發嘅突發暴力事件。但係各位組員，我哋不妨仔細諗下，兩群完全唔同圈子、生活毫無交集嘅人，真係會僅因為望多咗一眼，10幾個大男人就集體失控，甚至打死人咩？呢個顯然唔係好符合正常人嘅行為邏輯啊！果然，最近坊間就開始有消息流出，指出被警方全力通緝嘅黑幫同姓同頭目左口，佢嘅女朋友竟然咁巧合，同樣喺美容界打滾，而且喺行內仲算係有一定嘅成就。當然，呢個消息目前僅屬於坊間流傳嘅線索，絕對唔係警方公布嘅最終案情。如果呢個另有內情嘅傳聞屬實，咁呢成件事嘅性質可就完全唔同啦。Isaac 作為美容界嘅頂級營銷導師，經手過無數美容院嘅生意，喺業界嘅影響力非常大。如果通緝犯嘅女友都係同行，兩者之間會唔會喺案發之前就已經因為合作過節或者係感情瓜葛呢？如果係咁，嗰一晚喺酒吧嘅所謂眼神接觸，極有可能根本就唔係乜嘢隨機衝突，而係一個精心嘅借口，甚至係行兇者借題發揮，刻意進行嘅一場同行清算。呢種情況遠比單純嘅飲醉酒搞事打交，可能就係10幾人集體圍毆死者嘅強烈動機啦。咁呢個手段極度狠辣嘅黑幫頭目左口，到底係啲咩料呢？點解佢能夠喺尖沙咀橫行咁多年啊？我哋一齊起下佢底。當我哋順住呢個線索深入調查，就會發現呢個被警方通緝嘅核心人物左口背後嘅江湖底細真係幾狂。翻查近年嚟嘅突發新聞記錄，只要你留意社團同姓和嘅新聞，就會頻繁咁睇到呢個名。呢個左口活躍於佐敦，姓同前坐館紫藤嘅門生，喺江湖上一直被視為作風極度高調而且惹火嘅危險人物。佢平時最大嘅嗜好就係蒲吧消遣，但係更驚人嘅係佢過去5年嚟牽涉嘅嚴重酒吧衝突多得非比尋常。早喺2020年，佢嘅手下就因為喺尖沙咀酒吧唱 K 點歌嘅問題，同另一個大幫派新義安嘅人馬爆發爭執，最終演變成雙方喺棉登徑一帶手持武器嘅大規模集體混戰。到咗2021年，佢嘅人馬又喺尖沙咀諾士佛台嘅酒吧，僅因為醉酒同新義安成員發生碰撞，隨後就號召人馬喺金巴利道嘅街頭聚眾雞鬥，甚至到咗2025年，歷史再次重演。
左口嘅人馬同辛義安再次因為喺尖沙咀蒲吧嘅時候眼超超產生口角，佢當場召集咗20幾人，帶住大量武器衝上金巴利道嘅一間樓上酒吧晒馬激鬥。睇到呢度，各位組員係咪覺得有一種強烈嘅荒謬感？2020年、2021年、2025年，每一次案發嘅模式都如出一轍，全部都係因為蒲吧、醉酒或者係眼神不友善而 call 馬開拖。既然警方對佢嘅黑幫底細、活動範圍甚至行事作風都了如指掌，點解每次出事呢個左口總係有辦法全身而退，直到今次終於鬧出人命，先至被警方列為謀殺案通緝犯，全力追捕呢？呢一點呢，我哋只能夠從香港傳統三合會嘅運作生態同江湖潛規則去主觀推測，絕對唔代表警方嘅執法工作存在任何疏漏。喺傳統黑幫嘅運作邏輯裏面，好似左口呢種已經有咗一定資歷同埋地位嘅黑幫頭目，通常扮演嘅係幕後指揮嘅 call 馬角色。當兩台人發生口角，佢只需要講句說話，下邊負責衝鋒陷陣嘅門生或者49家就會即刻湧上去喐手。喺過往嗰啲冇鬧出人命嘅普通傷人案入邊，可會有小弟為咗喺幫派中上位，或者收取咗巨額嘅安家費，主動走到警署投案，將所有罪名食晒。喺法律證據嘅層面上，如果冇直接嘅閉路電視片段或者證人指證係頭目教唆，警方確實好難越過喐手嘅四狗仔去起訴背後嘅頭目。呢個就係點解佢喺到尖沙咀橫行5年，年年打攪卻年年冇事嘅原因啦。然而江湖規矩再大，亦都大不過法律。呢一次佢哋將一個人打死，性質喺法律上已經變成咗最嚴重嘅謀殺罪。咁意味住警方嘅反黑部門全面升級咗調查力度，嗰把保護咗佢5年嘅江湖傘，呢一次終於徹底遮擋唔住啦。但係就喺執法部門全線收網，發出通緝令嘅時候，案情卻突然轉向咗一個完全意想唔到嘅方向，因為喺被捕名單中竟然出現咗外籍勢力嘅身影。落馬洲嗰兩個神秘嘅尼泊爾男子，到底喺成場逃亡中扮演咗乜嘢關鍵角色？接續頭先嘅線索，當案件進入全面搜捕嘅階段，警方嘅通告裏面突然出現咗一個極其反常嘅細節，徹底打破咗呢一單案件原本嘅地域限制。根據官方最新公布嘅案情，西九龍總區刑事部嘅人員喺落馬洲口岸區截獲並拘捕咗2名年齡分別為29歲同埋30歲嘅尼泊爾籍男子，同埋啱啱有最新發展啦。當中涉案40歲黑幫成員左口自首。涉嫌謀殺被捕，即案件至今累計共10人被捕。執法部門仍然喺度追查另一名31歲黑幫成員下落。現時有3名被捕人被落案起訴同提堂，而另外2名37歲同41歲嘅男子則係被暫控協助罪犯。最其餘嘅人暫時獲准保釋。當時現場明明有10零個人參與圍拒，點解到咗法庭上卻只有1個人被控謀殺呢？呢一點，馬軍推測呢一項控罪安排暗示咗2個關鍵啦。第一，警方可能已經掌握咗極其清晰嘅酒吧內部閉路電視片段，能夠精準鎖定係邊一個人嘅邊一次重擊，直接導致咗死者埃石嘅大腦致命重創。因此喺法律上對佢起訴最嚴重嘅謀殺罪名。第二，其他被控協助罪犯嘅人，佢哋嘅落網則揭示咗喺命案發生後嘅黃金紀律。行兇者身後其實有一個有組織嘅協助逃犯網絡，喺為佢哋提供接載車輛、資金同匿藏點。咁核心通緝犯左口已經自首啦，究竟韋健而家究竟喺邊度呢？結合嗰2名尼泊爾男子喺落馬洲被捕嘅背景，我哋不得不作出一項令人擔憂嘅推論：韋健喺警方斬斷佢哋嘅邊境接應網絡之前，可能已經利用水路或者陸路嘅非法途徑，成功越過邊境潛逃到咗內地或者東南亞。呢單由美容界魔法師之死引發嘅江湖大地震，最終到底能唔能夠將所有主謀繩之以法？不過既然左口都已經自首，睇嚟韋健亦都離自首不遠啦。呢單由一場眼神衝突引發嘅樓上酒吧命案，最終演變成咗震動全港嘅江湖大地震。當我哋穿透所有嘅案情表象，將呢啲碎片拼湊起嚟嘅時候，留俾整個社會嘅，除咗對死者嘅惋惜，更多嘅係一種類似黑洞咁嘅沉重反思。死者伊石嘅離世消息傳出之後，佢嘅好多朋友都把悲傷化作文字喺社交平台上替佢抱不平。有人寫道：大好青年被多人打至瀕死狀態，天下最大嘅憤恨係無能為力，乜嘢都做唔到。亦都有人悲憤咁樣留言話：世界唔應該係咁，社會唔應該係咁。有啲人係絕對唔可以放過佢哋。善良正直嘅伊石一路好走，你嘅一切世上都存在記憶。
呢啲字裏行間流露出嘅絕望與憤怒，正正戳中咗我哋每一個人內心最深處嘅恐懼。喺一個自顧法治安全嘅現代都市裏邊，一個奉公守法嘅商界精英，僅僅因為去酒吧消遣，就可以喺半分鐘內被剝奪生命。呢對我哋一直以嚟引以為傲嘅社會治安，無疑係一次沉重嘅打擊。而家俾我哋翻到影片開頭講過嘅問題，呢單命案背後到底揭示咗咩驚人嘅地下秩序真相呢？呢單案件最令人細思極恐嘅核心，並唔係黑幫有幾兇殘，而係傳統黑幫嘅暴力變現模式正喺度悄悄轉型。如果我哋推測嘅係排除伊石同左口女友係有感情瓜葛，可以客觀分析到，傳統黑幫已經唔再滿足於以往嗰種收保護費、販毒或者走私嘅夕陽行業，佢哋正在利用自身嘅暴力威懾力，深度滲入到利潤豐厚嘅現代商業社會，例如美容業、餐飲業，甚至係各種融資顧問公司。當佢哋身邊有親人或者利益相關者喺商業競爭中落敗，或者遇到無法用合法手段解決嘅商業糾紛嘅時候，呢班人就會動用地下世界嘅黑暴手段去處理嘅商業對手。如果坊間流傳關於同行女友嘅線索屬實，咁伊石嘅悲劇正正就係呢一種地上商業利益同地下黑幫暴力交織之下嘅最極端犧牲品，天網恢恢，疏而不漏。雖然核心通緝犯目前可能依然在逃，但係警方嘅雷霆行動已經向成個江湖發出咗最強烈嘅警告。人在做，天在睇，正義雖然有時會遲到，但係阿君堅信佢絕對唔會缺席。而家呢，左口已經自首伏法，我哋期望警方能夠早日將在逃嘅偉健緝拿歸案，俾死者家屬，亦都俾呢個社會一個交代。最後大家聽到呢度，相信對呢件事都有自己嘅睇法。阿君相信喺自由嘅社會，每一個人嘅聲音亦都係好重要㗎，所以我非常期待大家喺留言區留低你哋嘅見解。如果鍾意呢條片嘅，記得 like 同分享，俾朋友訂閱窺探調查組。大家嘅互動係對我最大嘅鼓勵。我係調查主任阿君，我哋下次再見，拜拜。